多謝晒大家今晚嚟捧場，今晚係一個好有紀念價值嘅一日，因為係我哋天下音樂第一次嘅演出嘅第一場，多謝晒咁多位，多謝晒。好想請一位人士出嚟嘅，即係因為如果冇佢咧，今晚基本上就冇咁樣嘅事發生啦。俾啲掌聲我哋嘅老闆古天樂先生。多謝晒，因為如果冇古老闆咧，其實就冇呢一個演出啦，所以多謝晒你。多謝。完畢。簡潔，好，我哋一齊影一張相，好嘛？我哋一齊鞠一個躬 ，thank you。哇，你都好快，搞到我都亂晒。好，影張相，影張相。咁講兩句啦。又講兩句。喺出台之前，你話哇，呢幾晚都發惡夢。唔係怪啫個夢。發怪夢，係啊，一直都擔心，因為佢今次就第一次做監製。冇錯。係，佢話好緊張嘅係。咁我琴日嚟睇佢哋彩排，咁佢同我講到好多佢哋以前一直以嚟嘅排練嘅一啲好多嘅問題啦，但係今日都一日克服，我見到一個好圓滿嘅一個表現。多謝大家，多謝台前幕後咁多位係。今日我哋第一部 One Good Station， 我哋要繼續落去嘅 ，OK，thank you。我哋一齊，預備1、2、3 ，thank you。因為第一次嘛，咁嗰種譬如壓力又好啦，所有嘅好多嘅諗法啊，所有嘢都好緊張咯，緊張去做演員咯。咁但係我真係想講，今日其實係好感動嘅，即係因為其實唔係就係我係成班團隊嘅努力啦，有老闆嘅支持先至係有機會俾我哋去嘗試啦，去成長啦咁咯。咁所以呢個都係冇辜負佢嘅厚愛啦，所以呢個都係我哋努力嘅原因咯。我頭先有偷及過佢咯，佢都有笑嘅。咁我覺得即係應該佢收貨嘅，因為大家都好俾心機去做啦。今晚應該可以瞓好覺啦，我覺得今晚應該翻去要食宵夜慶祝下啦，破例哇！邊度嚟嘅天才啊！太有天分啦，精彩簡直精彩啊！真係第一次做，對手太好，監製導演太好，俾到好多信心我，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。我都俾你感動到啦，我俾你用咗啦。演員，大鑊啦！多謝，好開心啊！即係排咗2個月啊嘛，跟住依家咁樣做完第一場咧。好似有一種即係仲要啲觀眾真係笑咧，即係哇好開心啊！即係真係 work 咯呢2個月，所以 keep 住咯。希望仲有嗰20場，我哋都 keep 到咯。我自己都好感動啊！我覺得我今晚係自己暫時最感動嘅一次咯。雖然係第一場，但我已經忍唔住係咁喊。係啊，希望往後嘅更加會越嚟越感動。其實我又唔係真係好有經驗，咁我就喺呢個過程之中學習咯。咁我自己都有好多不足啊，同埋要學習嘅地方。咁我覺得呢3個月嘅日子就好似上堂咁咯。就我哋同學每一日都見面，我覺得非常之開心。我中意咁樣嘅生活。因為我哋係冇試過真係着晒衫同埋 quick change 練晒所有 visual 嘅嘢去 rehearsal 嘅。今日晏晝有時間，所以今日其實係做咗2場嘅，所以即係大家真係犀利。大覺瞓翻去，超級攰啊！你哋攰唔攰啊？攰，超攰啊！阿冰真係好醒嘅，其實真係好醒。同埋佢即係一個眼神，又或者佢知道當下我哋有交流嘅時候，佢可能知道你需要啲乜嘢，佢就會俾嘅。咁我覺得呢個係唔係咁容易有呢種特質嘅一個冇受過訓練嘅演員。我覺得好犀利，佢一種無私。其實 Elvin 都係咁樣嘅。Elvin 佢就好聰明，係咪？即係佢有一種幫人嘅心，佢有一種托起成個戲嘅心，所以同佢哋2個做戲，我覺得係非常之愉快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呢個女好珍貴，呢個朋友好珍貴，所以我對佢好有信心。我有時都係俾佢 lead 住，有時候靠佢，我先可以上翻嚟。咁所以我好叻，覺得佢。你啱啱第一場 show 完咗，我係好開心嘅，但係嗰個迷茫都喺個開心夾雜入邊咯。我依家都係喺嗰個混亂當中，因為只係完咗 show 半個鐘。都係多謝阿監製同導演嘅，係咯，佢哋俾我啲 tips 我，佢會諗好多搞笑嘅位俾我去令我個角色更加得人中意咯。
最難拿捏就係點樣要真誠得嚟又要搞笑咯。咁呢個喺呢2個月慢慢都終於摸到啦。聽到觀眾係咁笑啊，都係咯，佢哋越笑我越轉得開心，越起勁啊！嗰段 monologue 其實我由睇劇本嗰刻開始，我已經知道嗰個係叫糊位或者叫食糊位啊，所以我好早，甚至乎我連其他對白都未對得好順嘅時候，我嗰一段我已經開始背緊。大佬第一次話：喂，你即係我未諗到點樣演嘅時候咧，佢話你當你好似法庭戲，你之前 court 咁樣啦。你法庭戲咁樣去打官司咁樣去啦，跟住我就嗰陣時就開始捉到啲感覺咯，跟住就卒之就去到今日就 show day 就終於可以見觀眾啊，好開心！所以亦都慶幸就係大佬啊、Judy 啊，或者係監製啊、阿聰哥啊，佢哋都俾咗好多空間同埋俾咗好多方向我。如果冇佢哋，我諗我哋全部都演到一撇屎咁，所以真係多謝佢哋高層們，令到我哋演到咯，即係多謝我哋嘅努力啊！我哋都努力嘅，我哋都努力嘅。今日係 One Cool Stage 嘅第一次舉辦嘅舞台劇啦，龍鳳啦，咁係第一次啦，亦都係一個開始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。陸續會有一連串嘅舞台劇㗎。係有 plan 緊，咁但係我諗係收工到啦。咁你會唔會落場咧？落場做咩咧？演出咯。有冇乜機會啊？我哋可以睇到啊！我咁啦，不如咁講啦，不如我先搞咗演唱會先啦。嗱，Good show。